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行星二象啊！我哋今日離開呢個超時空要塞嘅 UA 卡包啦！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廢話，而家即刻開包！我哋今日抽到嘅係小飛機，我哋下次就教大家點樣砌呢個超時空要塞嘅卡組啦。好，之後仲有4張 SR，咁我哋今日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